咁但係咁樣講得林生，我覺得其實你哋唔會查。唔係，我應承得你查，我就一定會查。嗱，唔好咧，你代我答個問題啊！即係我話俾侯女士聽，我一定調查。你唔好代我答，我唔調查。我嘅承諾就係承諾。咁多人聽到我點可以講大話啫？係咪？嗱，你而家調查。侯女士，你講咧8月16號、8月20號、8月21號、9月5號同9月12號，你當時都喺康潤樓嘅大堂出入時間都俾人滋擾。嗱，我會做啲咩？我會同侯女士講啊。第一，我會詳細再睇睇你 po 上去嗰個短片，睇一睇先。第二樣嘢，我會翻查晒我所有睇得到嘅閉路件事，我會睇一睇呢段時間究竟發生咩事。第二樣嘢，我會針對啲時間，我會面見我所有當日當值嘅同事啦。離咗職我控制唔到啦，未離職嘅我話聲俾你聽啫，即係會有咩可能性會面得到。未離職嘅我全部會逐一去面見佢。嗱，我講緊咧，我要收集嘅時段啦，因為咧我見我哋慈康村嘅同事其實都好多位㗎，唔係話一位兩位。你唔需要見其他嘅，你淨係需要見我樓下嗰兩個。唔係，因為咧，我哋同事會睇翻間表，邊個同事會當值呢個位置㗎嘛，我會見晒啲人㗎嘛，係咪？嗱，跟住我而家做緊總結啦，收集到之後啦，我希望侯女士我都重新再講多啲次，你會懷疑喺村入邊俾人跟蹤，你一有懷疑，你即係打俾我哋。你唔使話你唔想打，唔使我懷疑啦。其實林生，侯女士，呢啲係我哋咧物業管理響公共屋邨，我哋會提供個服務嚟㗎。希望你明白我哋可以提供個服務。第二，你如果覺得你任何時間出門或者翻嚟，你會將會俾人跟蹤嘅，你預早半個鐘至1分鐘聯絡我哋可以安排人手。第三樣嘢，你有任何懷疑，你會有個策劃，有個組織性嘅俾人跟蹤，牽涉到我哋嘅村民或者我哋嘅職員，唔介意，你可以隨時聯絡我，我可以隨時安排報警。嗱，呢啲係我可以提供嘅服務。唔係，我唔介意㗎。如果我做未俾人調查我咯，係咪？你哋覆我㗎係咪？我唔係嗱，呢樣嘢，我希望侯女士清楚講，想我覆你啲乜嘢？唔係，我覆你係覆你乜嘢情況？我希望侯女士清楚講俾你聽，我想我覆你啲乜嘢？咁我哋希望我唔會遺漏嘅啫。